機動戰新節嗰單地球保護者。你頭先睇咗嗰個兒童垃圾嘅劇集啦，跟住咧佢再睇第二次咧，又翻人哋屋企又就係住啦。不過酒店太貴啦，旅館又太貴，酒店起碼14萬一晚，旅館10萬蚊一晚，點睇咧？唔通瞓街啊？佢可能唔知有咩特別有冇，或者可能睇下香港點樣，即係最近有一場冧樓，都即係俾警察阻止，就唔俾李亞斯救人。佢當李亞斯嘅嗰個機動戰士係侵略者，先至咪翻返轉頭，即係唔想殺身之禍，即係嗰啲警察咧，即係挑釁佢直頭係啦。不過即係如果佢唔會挑釁咧，即係唔會阻止，佢可能會救咗好多人。就係可能講咩都冇用嗰啲，嗰班差佬啲低能嘅，係啊低能啊，即警察咯。講翻正題先，跟住咧一望睇下先，即刻好啦，嗰個李亞斯嘅朋友啊，唉，冇嘢睇咯，我都要睇㗎，係咪先？李亞斯好悶啊！屋企真係，係啊，我都要睇㗎，都唔好睇咩啫？其實，喂，唔好睇。其實呢個都睇過嘅，都好似咧，即係唔知講咩自己嘅事咁樣。唉，佢轉台係正常嘅。唉，算。係喎，你哋嗰啲日本嘅兒童嘅節目點啊？真係梗係好睇好多啦。佢好似嗰傻佬咁啊，我咧就好似佢咁樣講哈馬騮忽忽犬緊幾多啊？點解馬騮似個忽忽嘅？馬騮係忽忽，唔係啊嘛？跟住哇，日本劇就係咁啊，梗係啦。雖然忙啫，忙到冇假放啫。我有時睇啲兒童節目上下網，或者可能睇直播兒童節目噶嘛。跟住好似我記得佢咁樣就係馬騮忽忽係有咩分別啊？馬騮忽忽，馬騮還馬騮，忽忽還忽忽，但係忽忽嘅個有個 pat pat 嘅突咗出嚟咯。計咁馬騮都有啫，但係馬騮佢都冇咁明顯，即係有分別啦。你就啱，但係咧好多人誤會咗馬騮而忽忽，忽忽而馬騮，仲係馬騮科類嘅動物，同一親，其實根本係兩個品種。即係好似咁，啲人就好撚搞笑嘅，佢咧好似貓當老虎，老虎就係貓科，就係貓大咗貓我頭都，我唔知你噏乜喎，講下啲係咯。點解啲老虎當係貓，貓當老虎，哇，分別就好鬼大啦。但係咧，佢就老虎當係貓喎，咁就係貓王咯。我記得就係咁，又係4點至5點半，
誒係咯，劇集叫個名叫搞笑萬金，不會春落風。嚇！哇！我真好想睇喎，如果有機會去日本咧，都係咯。最近成日都日本成日都打仗，即係我唔睇日本新聞，真係我唔知啦，真係。嗰個開拓新比亞仲喺咪度啊？冇限啦，已經俾實流軍毀滅咗啦。嚇！我嗰時死好多人啊，疏散唔切啊。嗰陣時實流軍大開殺戒，將我所有朋友全部死晒，得同我同埋阿薩斯估都估唔到，係以前嘅朋友成為可怕嘅殺人嘅敵人。我唔會原諒佢。佢加入殺戮軍，佢為咗唔單止利益咁簡單，要剷除晒所有人。係喎，你嘅機動戰士叫咩名啊？嗱，我講啦嚇，你唔好講啊。講唔講好咧？唉，唔講。講啦，講個名啫，又唔會犯法，係需國安法都唔使，唔敢講啊嘛，係咪先？但係即係曾經救過人，俾啲警察高達阻止，真係之後咪又死好多人。係啊，我嗰時寫咗成160條。我嗰班警察佢咁樣講啊，佢話死咗咧就70個啫。嚇咁都得？報洗所啊嘛，佢哋最興㗎啦。唉，唔聽呢啲嘢，搞到掃興。又好似有一半居民咧傻傻地，又話咩驚俾人偷，又剩又依樣嗰樣依樣嗰樣。人哋捐物資，人哋俾佢就乜？如果人哋幫佢搬咧，就係當係賊，或者信咩啊？又信警察，黐線真係。哎呀好啊！嗱一係咧就消防員，一係救護，一係就警察。其他社工嗰啲，其實所有人咧全部都係賊嚟嘅。總之係我呢啲範圍自己人就係自己人，自己搬就自己搬就咁啦。香港啲人咁，即係中國我咁撚樣嘅人。喂，我想聽你嘅機動戰士叫咩名喎？機動戰士啊！我唔想講個名。講機動戰係機動王者。係啊，唔係叫高達，叫機動王者。係啊，已經第4部啦，已經
咁其他嗰啲叫咩啊？唉，我唔想講啊，就係咁啦。